哋去另外一個地方，就係呢度啦。利州利咁，你哋陪我睇到未啦？今日同你哋去上船玩啊，去漁人碼頭啊。上到船上面咧，佢哋好好喎，好細心啊，有一包檸檬茶啦，咁同埋馬仔送俾我食，超級開心啊！嗰邊咧就係海洋公園，咁另外富律騰酒店、富麗敦酒店新嘅呢一個，今日有一個新體驗啊！咁一陣間咧會去食呢一個艇仔粉，我都未食過。頭先咧有一個小插曲啊，唔知有同大家講。咁咧我去到地鐵站出邊咧，咁就唔識路啦，當然。咁就問附近嘅差人哥哥啦。咁好好笑啊！我一問一個，跟住我俾7、8個差人哥哥圍住我，嚇死我！我以為我做錯嘢，原來全部都係過嚟教我係點行。船廠好多船廠，哇！琴日咧黃雨，我幾驚今日咧出唔到嚟啊！我好彩啫，都有太陽好多。你巴士公司問題啊！你頭先12點叫佢幫我嘅車啲唔喐出嚟啊！我架車發脾氣啊！聽唔聽到佢喺度鬧人？呢度咧係另外一隻船嚟嘅，係叫做世家艇。咁咧係以前呢啲水上人住嘅。咁依家就大家望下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就會係室內嘅環境啦。咁呢個係睡房啦。呢度就係應該畫室咯。咁都好懷舊 N 年前嘅相機，唔知幾多年前啦呢啲。成隻船就係咁嘅呢個模型。呢度就係佢哋煮食用嘅地方，哇，超舊，度都睇到㗎啦，係1970年啊。度咧就會係個洗手間啦。咁乜呢度好，咁我依家咧就上船上邊。咁就一樣有第二啲嘢望嘅，哇！就係咁咯。呢啲就係佢哋平時喺船上啊會曬乾嘅嘢咯，嗰啲海鮮咁樣樣嘅。好咯，差得遠咯。咁我咧依家去到另外一個地方食粉仔啊！呢個啊，招牌艇仔粉，
好，咁我哋依家開始試食啦。咁入邊咧會有啲燒鵝啦，咁雞啦，白切雞啊，叉燒，咁跟住仲有咩啊？魚蛋，咁跟住有啲菜心咯。跟住個粉咧係奶粉嚟嘅，係啦，試下先。算啦，嗰啲咁高難度。好多人嚟啊！未有粉嗰啲咧，可能要等15分鐘或以上啊嚇，唔好意思。即係你上埋船咧，等埋個粉咧，要食嘅時間咧，半個鐘頭到咯。個船度食粉咧，都幾得意嘅感覺。因為隻船係會擠嘅。我感覺都幾得意嘅，左飄右飄咁樣樣咯。你暈船浪就唔好啦。有雞味嘅喎，隻雞。雖然啲肉係好腍，但係有雞味嘅。望一望啦，就係咁樣嘅咯。呢度咧，你食完個船麵之後咧，都有啲手信可以俾你買嘅。咁你哋睇下有冇需要買咯。呢個就係手信店嚟嘅。少少日式咯，日系咯啲嘢。如果你哋想過嚟 join 個點講呢 half day 嘅 tour 啦，咁可以過嚟呢個 pond 呢度買 ticket 上船玩半日嘅呢度。咁慢慢喺個碼頭嗰度行一個圈啦，睇下有冇嘢影下咁樣樣啦。咁就係咁一日咯。哇！原來呢度都有船過去南丫島漁景啊！南丫島跟住北角村喺邊度嚟㗎？跟住仲有榕樹灣喎，台島喎，哇！原來呢度都有船過去㗎。依家咧沿住咧呢度就行翻出去搭船㗎啦。有船啊，要趕過去啊！見唔見到啊？有船啊！上到船啦，終於趕到啦。其實咧，你都唔好話喎，真係嗰啲half day嗰啲 tour 咧，真係幾多人 join 喎，真係。落船啦！先就係搭呢個船翻嚟啦，呢個。嗰邊有活動啊！你睇下佢哋係好似結婚咁樣喎，花轎嚟嘅喎。唔通今日呢度有人結婚？見唔見到啊？好正喎！聖誕啊！你睇下，超級多人，超級多人。今日咧就係嚟咗呢一度玩完啦，咁就俾翻個全景你哋睇下啦。你想過嚟嘅，咁咪過嚟玩一日咯。OK， 舒服㗎。哦，玩完啦！今日嚟咗呢度啊，咁就玩咗半日啦。總結今日咧都好玩嘅，咁可以見到一樣係幾十年喺香港都冇去過嘅地方，
參觀啦，同埋食係好地道嘅艇仔粉啦。咁條片講到呢度啦。你哋中意嘅就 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，多謝大家。下次再諗下同你哋去邊度玩。不過可能講緊我會去玩酒店，帶你哋去睇香港嘅酒店嘅場地同埋 guest room。有興趣嘅就 follow 我。拜拜。